家咧，我已經終於嚟到敦煌嘅夜市咧，睇下我後面。咁啊，敦煌嘅夜市咧就係呢個叫做敦煌夜市嘅步行街啦，亦都算係呢個旅程裡面咧比較大嘅市區嚟嘅。而敦煌呢嘅海拔咧其實係千零米左右嘅啫，所以咧大家見到我嘅呼吸咧都係十分之暢順啦，唔需要喘氣嘅。同埋聽日咧嗰個行程咧亦都唔會咁趕，可以晏少少先起身，所以變相咗咧我就過嚟食啲嘢先，因為話説而家其實已經係夜晚嘅9點鐘㗎啦。咁啊，我見到前面條街都頗長啊，咁我頭先由酒店咧坐的過嚟咧就8蚊雞，咁就大約5分鐘左右，咁我哋就出發啦。咁啊，一入到嚟呢條街咧，基本上大部分都係餐廳嚟嘅，咁啊可以望下後面先。免費品嘗哦！爭啲俾人撞。佢呢度有個係個杏皮茶。好黃啊！好黃啊！最緊要咧嚟到係要乜嘢？梗係要買杯嘢飲先啦。究竟呢度有啲咩嘢飲好飲咧？就要睇下啦。有冇啲特色啲嘢先？而家行到呢度咧，就好多嘅文創啦，即係呢度嘅。叫做咩啊？呢度嘅手信啊，咁啊，睇下有冇啲啱嘅，咁啊買翻去。嗱，嗌咗個炸鮮奶、炸酸奶。其實咧呢度咧佢係好似一個室內餐廳咁樣啦，跟住有好多唔同嘅嘢食，跟住之後咧就你任意坐嘅。咁啊，而家位置咧9點幾啦，其實位置係尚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相信國慶期間咧，我都覺得冇乜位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試咗呢個炸鮮奶同炸酸奶嘅雙拼先。佢個外皮咧係超脆啦，同埋咧各位見到佢咧，其實咧佢係唔係話太厚㗎。咁我試咗呢個咧，其實我分唔清佢係究竟鮮奶味定係酸奶味啦。咁我所以咧試埋另外一嚿先，但係我覺得頭先正方形嗰嚿似酸奶嘅。長方形咧就係炸鮮奶，超脆啊！同埋咧佢個鮮奶味咧係好香，好正。咁而家咧就買呢個李廣記杏皮茶，我相信都係呢度嘅特色嘅，因為咧都好多人喺度排隊啦，同埋我見個個都係攞住呢支嘢。咁啊，而家買咗呢個杏皮茶，細支就12蚊嘅，試啖先。酸酸甜甜咁樣，好似一啲好重嘅山楂味。另外咧就嗌咗呢個河西爆肚啊，咁啊28蚊細份嘅，大份我就唔知幾大份啦，因為我見好多人咧都係買細份。咁啊，撈起先。佢裡面咧有芫茜啦、花生啦，俾啲麻醬辣椒，跟住有芽菜同埋豬肚啦，另外有粉絲嘅。咁啊，試下先。佢係熱辣辣，仲有生菜添嘅。試咗個生菜先，因為菜咧係最吸辣嘅，又唔係好辣，因為我叫咗佢小辣咧都唔係好辣。咁啊，試下個豬肚，佢夾咗個麻醬咧好香，豬肚咧就煙煙韌韌咁樣。出去食呢樣嘢咧就係冰豆花，咁啊小紅書都有人介紹嘅。咁啊佢有個線咧插喺嗰個兜上面咧，係一個打卡點咁樣咁。北魏將來嘅冰豆花，佢呢個冰豆花咧上面有紅棗啦、芋圓啦、花生啦，同埋一啲呢個唔知係咪蜜嘅酒樣。佢亦都咧係有加糖水啊！我都係食唔到面嗰啲，究竟係乜嘢嚟嘅？我完全咧食唔到呢啲係乜嘢嚟嘅，但係肯定係有酒喺裏邊嘅。因為佢嘅酒味咧都幾重，你話佢好唔好食咧？我覺得咧唔會話真係有必要好長龍咁排隊。可能我頭先咁樣幾個去試嘅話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真係特登去排隊去試咧，我就覺得就
大家自己咁啦，我就覺得一般般啦。而家咧嚟到後面咧敦煌博物館啦，咁啊希望啦我入到去，因為今朝早先咧預約嘅。好啦，咁我咧都租咗一個講解啦，咁啊成個團咁講解咧，其實我又唔係好中意。咁呢個講解咧，連埋個耳機咧就35蚊，咁你本身呢部機咧就25蚊嘅，我都覺得佢幾清晰幾靚啊！咁佢會有翻啲前言啦，就講翻究竟呢個敦煌市咧，究竟係喺邊度啦，海拔幾高啦，咁啊同埋佢嘅一少少嘅歷史文化咁樣嗰啲嘅，咁啊呢度都有寫嘅後面其實。後面咧呢度係叫做鳴沙山月牙泉，啱啱我已經旅拍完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去坐駱駝，跟住上去山上面，聽講好似都可以坐幾耐㗎，咁啊上去睇下先，睇下買張飛要幾錢先。而家咧就坐緊駱駝啦，130蚊40分鐘左右啊，咁樣咧。其實個問題就係、其實本身咧，我係有得夾呢條通嗰個夾嘅，但係咧上駱駝嘅時候都冇攞出嚟啦，所以變相咗咧而家咧攞住個360度相機咧係用手攞住，因為佢係唔可以用自拍杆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啦，佢其實呢度嘅環境咧都係好靚嘅，咁啊同埋都好多人都喺度坐緊呢個駱駝啊！去到 last day 咧，總共去咗2個景點嘅。第一個景點咧就係大地之子，但係我只係得相，仲要唔多。原因咧就係我哋淨係停留喺嗰度15分鐘啫。去到第二個景點咧就係七彩丹霞啦，佢都有少少影片嘅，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人多到乜咁樣咧，真係拍片好唔方便啊！所以就大家可以有興趣嘅去到嘅時候先欣賞下啦。嚟到最後一晚嘅酒店咧，就喺張掖市嘅。咁張掖市咧，啱啱就去咗呢個七彩丹霞嗰啲睇咗座山啦。咁而聽日咧，因為我比較早嘅飛機咧，就去唔到第8日嘅行程咧，就會係自己搭高鐵翻西寧嗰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 room tour 下呢間酒店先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呢個崇文酒店啦，但係一入到嚟咧，就其實咧十分之家庭式啊。咁啊，佢係咁樣嘅攀花燈啦，之後咧就廁所就係咁樣嘅，冇乾濕分離啦。而裡面咧就有一個雪櫃，睇下雪櫃有啲咩先，冇嘢嘅啦，我相信應該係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係床啦、梳化啦，跟住佢嘅拖鞋係咪即棄拖鞋咧？Oh good， 都係即棄拖鞋嚟嘅。呢度咧好搞笑啊，擺張梳化喺度，但係咧個電視機就喺度。呢度應該係咧飲茶嘅地方，而呢個位置咧竟然咧係有個茶水間嘅，不過佢呢度啲門咧係向後拉嘅。個茶水間咧就係咁樣噶啦。